好啦，咁呢度咧就會去到 Paper Two 嘅 Section A 部分啦，咁樣咁大家都要知道咧，我哋 Paper Two 咧120分滿分，Section A 一啲 short question 咧佔44分咁一定㗎啦。咁我哋好快咧就睇下第一條嘅題目。嗱，第一條嘅題目咧，其實我係 modify 自2016年嘅 Opportunity Cost 嘅題目㗎。咁不過咧，當中咧我有少少變化啦，OK。咁同2016年嗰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咁你有興趣咧可以睇翻嘅。咁呢度講緊啲咩咧？就講緊而家咧去啟德有一隊，即係應該最近大家有睇新聞都知道啦。一隊英國嘅 rock band，一 band 叫做 Coldplay 啦，咁就開演唱會。咁哇！阿 Mike 咧用咗幾個鐘 ，spent hours to try to locking in，咁去排隊買啦咁樣。佢話咧，after Mike bought the ticket，咁佢就發現原來咧嗰個炒即係黃牛又或者轉售出去嘅價格咧跌咗咁樣，咁佢就問你啦，究竟佢 opportunity cost of buying the ticket， through 呢個 website 有冇改變有冇跌？Do you agree？ 咁呢條咧個題目咧就比較多人都錯喎，原來咁呢度其實就有幾個重點。第一就係話阿 Mike 已經買咗張飛之後發現。原來咧張飛就唔值錢喎，轉售價格跌喎咁樣。咁我哋要學識幾個概念。第一個咧，呢個係一個 sunk cost 嘅概念啦。雖然 sunk cost 嘅字咧就唔考嘅喺考評局即係嘅 curriculum 嚟講，咁但係我哋要知道啦，即係佢呢樣嘢咧係買咗啦嘛，付出咗就收唔翻。第二個概念咧，我哋要知道咧就係 cost of buying。同埋 cost of using 兩個概念啦，係嘛？你而家買咗張飛嘅 full cost 係啲咩咧？買張飛嘅 full cost 咪就係個飛嘅價格，唔係轉售價格喎，係嗰張飛個 original official ticket price 同埋可能要排隊嘅時間啦咁樣。咁呢個係買嘛？轉售就我而家買完啦，張飛一係我就去自己睇，一係咧就將佢賣俾其他人。呢個係我嘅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gone。咁呢一條咧，就即係你要分清楚呢個概念啦。所以咧呢一度咧，你要答到就係佢唔係會跌嘅喎，佢個 cost 應該係 remains unchanged。因為咧呢個轉售價格跌咧，淨係影響個 value of 個 chosen option 嘅啫喎，佢唔影響佢嘅full cost 或者唔影響佢嘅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gone 嘅 value 嘅喎，係冇影響嘅喎。咁你要答到咧呢啲嘅 points。咁順帶一提咧，講下2016年啦嘅 Paper Two 第一條咧，其實就接受兩個答案嘅。其實原本考評局係想講話冇變嘅，咁但係後尾有一啲 alternative answer 就話而家咧可能就多咗人排隊或者少人排隊，就導致個 shortage 多咗少咗，就影響 OK 佢嗰個嘅 time cost。但係呢一度咧，我係好明顯地寫到係買完啊。即係唔係買緊喎，即係我排緊隊，咁導致突然間個炒價升或者跌，導致條隊長咗短咗，有機會令到個 time cost 改變。咁但係而家我係買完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冇影響個 time cost 嘅。第二咧，好多時候咧，你哋就會即係認錯咗個 resale value 咧，就當係嗰個 money cost，咁唔啱㗎嚇，跟住你要即係留意翻啦。好，咁第二條咧就關於香港嘅自來水 tap water 咧，就係由水務署去即係供應嘅。就有啲乜嘢好處由政府供應。呢度咧好多同學都唔係好熟啦，即係好奇怪嘅有時候。咁我哋接受啲咩答案咧？咁你睇翻個 marking 咧，我哋會接受譬如你係話佢嗰個嘅 easier to obtain 一啲嘅 public information 啦，咁呢樣嘢就會導致佢個 decision making 咁可能會好啲啦咁樣。但係有啲咧就話佢咩即係嗰個咩 accurate 嘅 information 又唔係好啱啦，即係唔係好準確啦咁寫得係嘛？第二咧有啲咧就我哋會接受就佢個 stable source of capital 啦。由於政府 back up 咁所以佢個 source of capital 就相對穩定啦。但係有啲同學咧就寫到話 wider source of capital，咁唔啱嘅喎。佢個集資渠道係咪咁廣唔一定嘅喎。佢有冇得上市咧？咁冇啦，係咪？有冇得集資咧？有冇得發債券咧？間公司 itself 就難啲發債券，政府整體發債券 OK。咁但係呢一度咧就唔係 wider 就唔係好啱啦。
咁有啲人就話咩仲有啲咩咧？譬如 lower price 我哋都接受㗎啦。咁嗰啲，咁但係有啲人就即係寫得一兩隻字咁樣話 cheaper 咁樣，咁我好難俾到分你，你解釋多少少去 provide 個 stable service with a lower price 咁樣，咁唔好太過簡略啦，同埋咧好多人都溫書溫得唔係好足夠。OK， 好啦，咁跟住咧 A2 叫 list 一個 government department 出嚟，咁呢一個咧其實如果大家知道2019年就有出過咧，就叫大家咧就寫一啲嘅 public corporation 嘅例子啊。即係一啲公營公司，咁好多人咧就仲係停留咗喺背 marking 或者背 past paper，就 list 翻一啲 public corporation，例如咩機管局啊，係嘛？Airport Authority 咩 Ocean Park Corporation 啊，Ocean Park Hong Kong 咁樣。咁呢一度咧你要留意翻咧，其實喺成嚿 public ownership 裏邊有兩嚿嘢，一個叫 government department，一個叫做 public corporation，係兩個唔同嘅。government department 多數嗰啲係公務員做嘅。OK， 咁唔好撈亂。咁但係咧呢個我都已經鬆手少少啦，因為大家可能啲英文唔係太好，但係又會用英文讀咧。咁千奇百怪有啲咩 education department 咩firefighter department 咁樣就怪怪的。咁你背定一兩個去咯，即係最簡單就係警隊叫做 Hong Kong Police Force。嗰啲教育局嗰啲叫 Education Bureau 咧 ，Bureau 大家又唔係好識串咁避免咯，係咪？或者康文署嘅Leisure and Cultural Service Department LCSD 咁樣，咁咧就背翻啲啦 ，OK， 得唔得？好啦，咁得的話咧，咁B part 呢一個咧就又係溫唔熟書啊！即係有啲人連即係寫咗嗰啲 economic good 嗰啲定義就錯啊！呢度係問緊你 public good。public good 咧就3部曲 ，yes no 就一步。第二步咧你要話佢係 rightful in consumption， 又或者係即係 excludable in consumption 咧係咪？咁記得一定要有 consumption 呢個字嘅，唔可以就咁話 it is rightful 唔得嘅。OK， 一定係 rightful in consumption 定係即係 excludable in consumption 咧咁樣。咁有啲人就大包圍就直接寫佢話，it is rightful and excludable in consumption， 咁都 OK 嘅。不過咧，你概念上而家你要攞5聲5嘅話咧，你個概念上要清少少啦。一般而言喺 DSE 我哋主要用 rightful 去分嘅，即係 rightful 咧叫競爭性。意思即係話我用嘅時候，你唔會影響到其他人用嘅。咁好多人咧喺呢一度咧就有少少 misconception 就話，咁我屋企開水喉水，咁人哋都可以 at the same time 開水喉水啊嘛，即係好似電視機咁樣係咪啊？我開嚟睇電視，咪你又開嚟睇電視咯。嗱，咁呢一度咧有少少唔同啦。其實逢親一啲實體嘅嘢咧，好多時候都唔會係 rightful in consumption，都會係 rightful in consumption 嘅。OK， 即係都會影響到人嘅。咁我而家係講緊嗰篤水啊嘛，係嘛？即係嗰篤水我開嘅時候，如果個水缸 OK 係得一個 fixed amount 嘅水，我開嘅時候，咁其實啲水會少咗啊嘛。你同時間開係因為你喺現實中你嘅 experience， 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如果係講緊個水缸係好多水，咁當然可以咁啦。但係其實水缸嘅水都係固定啊嘛。你開咗 OK， 你飲或者你去即係為洗菜，咁其實會令到咧其他人少咗，所以呢個咧係一個 private good 嚟嘅，所以咧係 no 嘅，係 rightful in consumption。咁跟住你要寫到啦，就係 one's 嘅 consumption，OK，will reduce others 嘅 availability 啦，係咪？你要寫到呢個咯。咁但係好多人咧就唔係好寫到。咁齊全 ，OK， 咁即係有啲問題啦，咁即係溫一溫啦。excludable 咧最主要就係講緊你容唔容易排除其他人 ，OK，即係用即係譬如煙花匯演咁，煙花匯演咧就我睇緊嘅時候，咁你又可以睇啦，咁但係咁你點樣收錢咧？好難收錢嘅喎，係嘛？你點樣排除咧？好似迪士尼咁，咁你喺個園裏邊先可以睇到。得唔得咧？其實園出邊都睇到嘅喎，你唔俾錢都睇到嘅喎。咁呢個就係講排除其他人用嘅成本究竟係高定低啦。Public good 咧多數你排除其他人用咧好高嘅，其實 OK 啦，得唔得？你要話圍住個牆圍到好大先得嘅喎，但係呢個成本好高咯。OK 得唔得？
咁得咧，咁啊第三條啦，第三條咧其實就你看圖說故事嘅啫。咁啊一開頭咁啊香港有 labour shortage，咁之後咧為咗去應對呢個 labour shortage，政府就 import more workers。與此同時咧，但係咧由於你即係講緊就係你進口外勞之後咧，又香港經濟又差喎，點知最尾就出現咗 unemployment problem。咁一步一步嚟啦，喺幅圖裏邊，咁你畫咗個交叉窿啦。第一，第二呢個係一個 labour market，W、Q 或者你寫 labour 都得嘅個 XSS。好啦，咁第一步有 shortage，即係話個 wage 係 set below equilibrium wage。第二步，由於而家你 import 咗 worker，OK，咁啊 supply curve move 或者 shift rightward 啦。另一樣嘢就係因為 OK。經濟唔好啦，所以自然你嘅 derived demand 嚟㗎嘛，係嘛？請少咗人，咁咧我哋而家要最尾導致 unemployment， 其實即係話代表一個 surplus 嘅情況啊。其實咁啊要點啊？個 demand curve 都向左移，咁向左移咧要 such that 咧個新嘅 equilibrium 咧要係低於個 wage， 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個嘅即係surplus 嘅情況。咁啊我哋原本咧其實一步一步嚟嘅時候咧就畫咗呢一點先嘅，呢點我哋叫做shortage 啦，咁而家新嘅咧，我哋應該睇紅色呢兩條線喎。OK， 紅色呢兩條線喺同一個 wage 底下 ，for simplicity 個 wage 係冇變啊嘛。呢一點係即係 wage high 到 supply two 啦，同 wage high 到 demand two 嗰點咧，先係新嘅一點啊嘛。所以呢度同呢度，咁咧呢度咧就會係即係你畫個三角形咁樣寫住 surplus 或者 unemployment， 咁都 OK 嘅啦。咁呢度咧圖就4分，咁啊 supply curve shift 啦，跟住demand curve shift 啦，跟住原本嘅 shortage 新嘅 surplus， 咁就4分。咁咧文字上咧就3分，咁我哋 overflow 咗嘅。咁你要寫到 shortage， 但係咩叫 shortage 咧？咁樣你要寫到 shortage 嘅意思，即係 wage 係 set below equilibrium wage 啦。跟住你有啱嘅原因就係 import worker。咁導致到 supply 增加。第二 economic downturn， 你叻啲咧，我呢度鬆手咗嘅。你叻啲咧，你就應該係話佢個 demand for goods and services 咧，咁啊應該低咗。咁係一個 derived demand for 一啲 final goods and services 嚟嘅喎。咁所以咧個 labour demand 咧都會低咗嘅。咁所以咧 demand of for worker 咧就會少咗啦。咁所以 D 跌啦。咁跟住咧，你就要寫到 surplus。surplus 意思係 wage 係高過 equilibrium wage。咁樣咧，呢度咧就有4個 point。咁4個 point咧，我哋係overflow 啦。咁所以咧就計你即係3分嘅呢度，有冇問題？咁呢條咧雖然係難複雜，但係咧其實即係再差嘅同學仔咧都攞到1-2分嘅。咁冇理由即係1-2分都攞唔到，即係唔做咯。咁啊唯有只有係嘛，個 issue 唔難嘅，不過幅圖複雜少少啫。好 ，and then 第4條咧就係呢條都好簡單嘅。咁啊 increase in price ceiling， 咁但係有啲人真係溫得好唔熟啦。咁啊翻個交叉窿，呢個係 price、quantity、supply、demand。咁佢話本身有一個嘅 price ceiling， 咁啊呢度啦。咁而家咧個 price ceiling 係增加，而且佢仲係 effective 噶嘛，咁所以就向上移嘅啫。咁啊個 Q 本身喺呢度，而家呢度唔該啲箭嘴咧畫翻好啲啦。好，咁跟住佢就問你係咪 improve in economic efficiency？ 咁你咧要知道個 dead weight loss 喺邊度啦。呢一個 demand curve 等於 MB，supply curve 等於 MC， 呢點咧喺 Q1、Q2 就係 MB 大過 MC。咁呢一點咧都係 MB 大過 MC， 不過個 distance 或者個 difference 少咗，咁所以咧呢度就係個 dead weight loss 啦。咁 dead weight loss 咧就會少咗，原本喺呢個咁大個東西係 dead weight loss， 而家咧得翻呢度，所以咧我哋寫翻個 change 就係個斜線嗰度啦。好，咁跟住咧 B part 咧就係 indicate 個 total個 producer surplus 嘅啫。原本咧 P supply 呢一度係個 producer surplus， 而家咧新嘅 P 新嘅 quantity supply 喺呢度，所以咧個 change 你要寫翻咧就係呢一度啦。咁記得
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你畫圖有幾個技巧啦。咁一係你就即係 highlight 翻呢一點叫做A，呢點叫B，咁你喺隔離寫啦 PC2、PC1 AB， 呢個就係 increase in PS。又或者你清晰少少咧，你譬如就即係畫個星星落去，咁但係咧可能就有啲花嘅，咁但係咧你就要諗清楚啦，係嘛？又或者咧原初畫圖嘅時候，咁你個deadweight loss，咁你係咪一嚟就要斜線咧？你可唔可以譬如寫 A、B、C 咁樣？咁你咧咁樣去 indicate，咁清晰啦。咁記得就唔好用熒光筆啦。我去熒光筆咧，你 scan 完係黑白嘅，咁就 marker 睇唔到嘅。OK，咁最緊要係清晰嘅啫。好啦，咁跟住 A part 嘅文字咧，咁文字你要答到幾樣嘢啦，就係話 effective price ceiling 升咗，咁QT 會升，咁跟住咧好多人就漏咗咧 MB 大過 MC 嘅 difference 或者個 gap 係少咗，所以 deadweight loss 少咗，所以 yes 好多人冇答到啦。呢度1分1分1分，咁就文字就3分啦。OK， 好啦 ，and then 咧就係咁啦。好啦，跟住第五條咧係關於 externality 嘅題目，咁flow 就係即係4分咧，去問你 inefficiency 啊嘛，咁咧就係邊4分咧？第一就係話而家咧有啲人咧係 user 係有好處，但係 without paying compensation to 邊個咧？好多人就話 to AI， 唔該 AI 咧就冇意識嘅暫時。咁你要寫翻 AI developer， 即係啲公司啦。咁你要1分。好啦，第2分咧你要寫到咧就話而家有 positive externality， 或者你寫有 external benefit， 或者你話佢個 MSB 大過 MPB。呢度就1分，呢2分咧係講緊 externality 嘅啫。如果你有學幅圖嘅話咧，即係講緊 MSB 大過 MPB 呢度啫。講到呢度，咁有時候咧佢就咁考咧可以考3分嘅，咁你咪寫多少少咯，即係 external benefit 呢度可能會有1分咁樣咯。好啦，咁人哋呢度2分，之後嗰2分點俾咧？而家係要解釋 inefficiency 啦。inefficiency 咧即係話啦，而家咧我哋整咧就會係喺呢一度整。因為 MPB 等於 MPC 啊嘛，喺呢度即係整呢個數量。但係對於社會而言呢，而家呢個係 MSB 大過呢 MSC 呢點，所以呢，你要答到啦。MSB 大過 MSC 對社會嚟講，個社會利益大過社會成本。咁呢個呢，好多人撈亂咗或者漏咗 social 呢個字，一定要有 social， 因為而家係講緊社會同埋個人之間嘅嘢，咁呢個咧係 under production， 咁又有人咧就即係撈亂咗啦。好嘢就應該係鹽少啊嘛，衰嘢先會鹽多啊嘛。咁呢度就1分。又或者你寫個 actual quantity 少於 efficient output level 都有分啦。OK， 好啦 ，and then 到第6條啦。咁有啲人咧前面做得好地地，後邊咧就開始唔掂咯喎。第6條咧 inflation rate 咧都仲有啲同學錯啦。其實 inflation rate 等於 percentage change in price level， 而個 deflator 咪即係 price level 嘅 index 啫嘛。新減舊除舊128減122除122乘100%，咁最好咧攞2個小數位 4.92%， 咁1分嘅啫。好啦 ，Part B 呢度咧就佢話有咩情況底下個 real income 會跌。咁第一樣嘢咧，有啲人就夾硬用翻個帳比賺嗰樣嘢就擺落去，咁唔啱嘅，因為而家咧個 salary 係有增加噶嘛，咁樣咁唔係 fix 噶嘛，咁樣咁所以咧就你要講到咧就係比較啦。OK， 比較咩啊？就係 percentage increase in nominal 嗱，我呢個咧俾得嚴少少啦 ，nominal income 或者 nominal salaries， 即係你個人工嘅加幅個百分比係低過 inflation rate， 咁呢度就2分。如果你冇寫 nominal 咧，就扣咗1分。又或者咧，有啲人咧就寫咩咧？就 percentage increase in inflation rate 就唔啱㗎。OK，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如果你嘅 percentage in inflation rate 即係第1年係4%，第2年6%，即係6% 減4%除4%，唔 make sense 係咪啊？所以唔係
percentage increase in inflation rate， 就咁 inflation rate 就得啦。又或者係寫 percentage increase in 咩咧 ？in price level，OK，就唔好 percentage increase in inflation rate 得唔得啊？咁如果你寫 percentage increase in inflation rate， 我就扣埋你嗰一分㗎啦。好 ，and then part C，part C 咧，我哋就講緊嘅係要比較咧，就係用翻 Fisher equation 啦。比較咧就係 expected 嘅 real rate of return 同埋 realized 或者係realized 或者係 actual。OK 嘅rate of return 啦，咁樣咁expected 點樣計咧？就係 nominal 減翻個expected price level 嘅 percentage change。咁佢而家話係 did not expect any 啊嘛，咁所以咧呢個 nominal 就10% 減0%就等於0%。咁如果 actual real rate of return 咧，就而家佢話 turns out to be 14啊嘛。所以14% 減翻實際嘅通脹率係4.92%，咁就會等於9.08%。咁所以咧 expected 咧就應該係10%，actual 就9.08%，所以咧 expected 大過 actual， 所以就係 lose 咯。咁就咁樣計算呢度1分，跟住你比較1分，最尾個答案 position 1分，咁就 total 3分啦。好 ，and then 第7條第7條咧就 A 嗰度咧 ，what is the required reserve ratio？ 咁有啲同學仔咧就寫翻個定義俾我，咁唔係嘅，我呢度純粹想你 calculate 嘅啫。咁你 cal 俾我就係應該係即係1000除4000啦，因為呢度咧 exact reserve 所以減翻200啦，咁乘翻100%，咁等於20%，咁計嘅啫。咁 part B 咧好多人都錯咗，咁概念唔係好清啦。而家咧佢係問緊你 immediately 係2008年 sample paper 出過，咁但係後尾好耐冇出啦。咁而家咧1000嘅 reserve 咧攞走咗減200，咁而家咧第一就係個窿咧就冇 further 借出去嘅，因為係 immediately 啊嘛，所以咧好多人就漏咗就係個 deposit 咧就冇減200喎，咁所以咧就計唔到。OK， 咁好多人就呢度咧減完200之後咧，咪即係4000乘翻20%，咪啱啱800咯，咁咪啱啱好咯，就唔啱嘅喎。OK， 所以咧我哋 balance sheet 嚟噶嘛，左邊同右邊相減，咁咧會變咗呢度係800，呢度係3800，咁你計咧先會啱嘅。3800乘20%呢個咧就係 required reserve 760，但係而家 actual reserve 係800，所以咧就多咗400，咁我哋先會爆到啊嘛。所以如果你要爆咧，就800乘翻5就應該係4000，咁呢度咧先會係3200嘅。其實呢個係 maximum， 即係最終表呢個咯。咁呢個係 immediately 嘅東西啦。OK， 好 ，and then C part 咧就係 precondition， 即係話存款創造嘅先決條件。OK， 咁先決條件係咩咧？嗱，你好多我哋咧會背嗰啲 assumption， 好多人寫咗嗰啲咩 low cash leakage do not hold excess reserve 嗰扎，但係咧呢啲係 assumption for 乜嘢啊？就係話你爆錢爆到最大，但係呢個係先決條件咧，就係講緊你要有啲乜嘢最重要嘅東西，嗰啲 assumption 先會有效噶嘛。如果你連個前提咧都冇咧，咁你之後嗰啲 assumption 都係錯嘅。咁所以個 precondition 1分咧，其實就係要寫到一個叫 fractional reserve system， 咁你老師其實有教，不過咧你哋應該好少考，亦都好少溫 ，OK？ 咁fractional reserve system 部分儲備制度，即係話你個客擺100蚊落銀行，你唔需要擺足100蚊做儲備嘅，你係擺一個 portion 啫。咁所以呢個叫部分儲備制度 fractional reserve system，OK？咁1分，咁你可以 refer 翻2016年咧有考過部分嘅概念2016年嘅嗰條 credit creation。好，跟住第8條 section A 嘅最後一條啦。咁A 咧就其實背書嘢，但係好多人咧就忽略咗係 principle of comparative advantage 係有 principle 呢個字，所以唔係淨係寫 comparative advantage 啦。第一、第二咧就好多人就背咗 absolute advantage 嘅定義落去，咁錯咗，記得溫書啦。
principle of competitive advantage 咧，就係講緊每一個國家專門生產自己比較低嘅機會成本嘅嗰樣嘢咧，咁個 total world output 就會增加啦咁樣。咁啊，即係其實即係 division of labour 裏邊嘅 regional division of labour 點樣提升個 productivity 啫。好啦 ，Part B 咧就幾個常犯錯誤。第一就係你哋計個 opportunity cost 嘅時候，我唔知你做緊啲乜嘢，計緊啲乜嘢，你就咁直接同我話畫個表 country A、country B， 跟住就計一輪嘢。唔該，我都唔知你畫緊啲乜。你 at least 喺呢度同我寫翻呢個 opportunity cost 我先俾到分你㗎。如果唔係咧，就會扣分。咁第二啦，呢一個係一個產出表 ，OK，output table，佢 show 嘅係 consumption of two goods， 即係話你 consumption 咪即係佢整咗幾多件咯，係咪？所以你先 consume 到啫嘛。咁所以咧，人哋做大佬，所以25除100， 100除25先還後值啦，40除80， 80除40，咁你先揾到咧個 opportunity cost 咧係0.25個 Y， 記得啦個unit 要係用人哋做單位嘅，咁呢一度咧就應該係4個 X， 跟住呢個0.5個 Y 同埋咧2個 X。咁而家我問你 good X 咧就睇呢度打橫除完之後打直比較咧0.25 OK 第一。第二個解釋嗰度好多人就話啦country X will export country A will export good X because it has lower opportunity cost。 嗱呢一個咧我係扣咗你分，因為我唔知你係講緊 lower opportunity cost 定 producing good Y， 因為係 lower opportunity cost 定 country B 咧，你一定係要比較係 lower opportunity cost 定 country B， 如果唔係我就扣你分㗎啦。OK， 咁呢啲咧寫得好少少啦。好 Part C 呢一個咧就係一條咧 MC 改版 ，OK 擺咗落呢度，咁冇出過long question， 唔知會唔會出啦 ，OK， 咁佢講緊 specialization 嘅，咁而家咧上面講緊兩個國家本身用一單位 resources 整 X， 一單位整 Y， 而家佢 specialization 嘅時候咧 ，country A 就要專門整 X，country B 就要專門整 Y，OK， 因為佢有 comparative disadvantages in producing X 啊嘛。country B 咁就會自然就會有另一個嘅 competitive advantage 啦。咁而家咧，佢擺晒兩個資源咧，純粹就乘2，呢邊乘2，咁呢邊就0咗啫。咁你一係仲畫翻個表去 present， 一係咧就計數。咁但係好多人咧就話有啲人識計嗰啲咧就寫280個 units。咁大佬一個 X 一個 Y 你寫翻，你差極你都知道啦。大佬你數學有讀啊嘛 ，X 同 Y 相加會點樣㗎？你唔可以相加，你相加完都係咁樣 present 㗎嘛，你咪無端端變咗 units 㗎嘛，係咪？咁所以咧，一係就200X and 80Y 就係個 total output 啦。OK，咁呢度就係 Section A 嘅部分啦。